將忠實球迷當韭菜呢一下咧，係令到真係有少少人怨天怒人怨，即係譬如係人都知啊，麗兄你係中意車路士㗎啦。咁有一日咧，曼城對國際米蘭咧，因為麗兄係知名嘅足球節目主持人，就嗌咗麗兄去，然之後咧就麗兄可以拎住件曼城波衫，揾咗霍頓同佢簽名。咁你問佢你？人哋俾件曼城波衫你，一陣間有機會同霍頓簽名。你放心，有呢一日我一定去。係啊，麗兄，你明明中意車路士噶嘛？咁我都可以欣賞呢個球星噶嘛。即係嗱，我想講我中意阿仙奴，都唔代表我係可能我中意舒利亞都得噶嘛。係。代表我係中意阿仙奴，哇！你又中意紐卡素咁樣。但係因為有啲好忠實中意曼城嘅球迷，佢連呢個機會，因為呢個機會咧唔係冇俾人認購過，或者冇俾人嘗試俾一般嘅人去得到過啊！暑假有好多外隊，即係嗰啲足球嘅歐洲勁旅啦，咁就有啲認同係勁旅。係啊，熱身賽嚟香港玩啦。Big name 你又早記，係唔係車路士啦？主要係外隊嚟到香港咧，咁都不妨兩樣嘢係最同球迷有關嘅啫。第一咧就係買唔到飛啦，好似上年阿仙奴同埋利物浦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好多人都係一票難求，甚至有好多即係阿仙奴球迷被屌咧，就係話你坐熱刺嗰邊係啊都要睇，有冇咁恨睇啊咁樣。第二個情況咧就極端啲啊，係啦，太多飛啦，就係而家傳出嚟，即係令到啲球迷忠實球迷啦，我估特別係好憤怒嘅一件事就係。一開始賣飛嘅時候，我梗係即刻當佢 K-pop 團咁樣搶啦。然之後買到之後，喺開波之前嘅一個禮拜，竟然咧賽會就將佢割價求售，由幾多2000頭嘅飛，加埋體育費2000頭啦。你當係每個頭3個季 Tier 嘅飛都各減咗1000蚊左右啦。我覺得咁樣大概係咁樣啦。其實真係。係啊，仲要佢係官方帶頭去做呢樣嘢嘅。係啊，官方割價喎。拜仁啲 fans 真係咁少咩？維拉啲 fans 真係咁少。我覺得本身維拉同埋拜仁佢可能喺香港嘅號召力都唔會及英超嗰幾隊嚟嘅，一定係。全球都係咁計啦。加上世界盃年啊，即係大家數得出拜仁最 top 嘅球星哈利簡尼啦，佢就唔會嚟啦，已經。你已經知佢兩個一定唔會嚟啦。咁個吸引力係點都係大減㗎啦。咁維拉就更加係少啦，我相信就。加組咯。咁最尾係咪加組嚟㗎？我想問維拉。維拉好有人嚟嘅。馬天尼斯唔嚟㗎，唔會嚟㗎。係啊，因為佢哋即係有踢世界盃決賽嗰啲一定唔會嚟。入到去8強咧，其實呢個係大家知道嘅不成文規定。即係我識維拉嘅。大家心中有數㗎啦，入到8強就肯定唔會出現㗎啦。麥堅可能會嚟咯。麥堅可能會嚟咯，蘇格蘭啊嘛。喂，咁俾飛你哋睇唔睇啊？俾飛我哋睇，你睇啊？冇人俾我喎，但係。係喎，如果俾飛我，可能我都未必睇喎。你講到咁嚇，俾飛我睇，咪睇下咯。我都知你係球迷啦，你都係球迷啦，我都中意睇足球。但係你講到咁冇 atmosphere 啊，即係你講到好似入到去，喂，好啊，約你啊，食佢飯啊，好啊，食佢飯。嗌過對面佬係嘛？喂啊差唔多啦，跟住在場喺度踢緊波係嘛？喺邊度等啦咁啊！即係嗱，講真，你譬如睇 Sevens 啊，覺得熱鬧啲。你香港嗰場賽事，即係10年逢一樣，我成日都話，即係對新加坡可能到我同你4嗰日都未必再坐爆個啟德，係唯有捧香港隊坐爆啟德個場。即係我嘅宏願梗係想快啲發生啦。咁但係未必可以。咁你天時地利人和啦，咁你有好嘅球員、球迷 support，有好嘅戰績，咪搞掂咯，係咪先？其實呢3個 formula 一成功就坐爆啟德㗎啦。我都知道，其實件事係簡單嘅，講出嚟。但係做出嚟係極困難。即係我哋係咪淪為水魚咧？又一次即係主辦，因為其實明知世界盃年係咪唔好搞呢啲嘢咧？討論世界盃年係咪唔應該搞咧？唔一定嘅。但係你個票價係咪唔應該咁進取咧？因為係講緊上佢個本身個成本係要咁鬼貴咧，可能唔知係咪啊？咁咪唔係冇租啟德咯，得你自己。拜仁對維拉
大球場。我唔 OK 啊，人哋 OK 咪得咯，個場咁爛。如果你個票價劈半，可能又 OK 喎。唔係你本身大球場大家都知道劈半㗎啦。你有冇睇沙律杯先？我都話我人生第一次睇 C 朗，哇咁平嘅啲飛，冇得唔睇啦！沙律杯喎，你睇 C 朗度嗰件黃夾嗰件波衫，我好記得我同 Ivan 去睇嘅，門口仲有假波衫賣150蚊。嗱，但係你諗翻轉頭喎，上年咧曼聯呢啲咁多球迷嘅喺香港啦嚇，甚至全世界其實都多曼聯，但係因為爆大球場，衝唔爆啊，都爆地嘅，但係其實可以搞啟德㗎嘛。曼聯嗰場搞唔到啟德，臨尾好多飛房啊！咁點解嘅？因為曼聯打得太啦。嗰年咧係純粹因為曼聯成績太差，所以一啲曼迷咧都覺得用唔俾錢嚟表示抗議啊！所以嗰場就唔係特別好嘅。臨尾你當係派咗一紮飛，可能入場率7-8成咁樣啦。好似得萬字啊嗰啲咁嘅，有加拿組咯，係啊，加拿組有冇？有加拿組好愛香港。我哋都係啊，我哋都話啦，加拿組好愛香港嘅。車路士本來要嚟嘅，諗住要放走佢，都特登加盟一隊，但係去唔到拜仁，即刻諗住去維拉，真係特登要嚟呢度。I love Hong Kong。維拉係歐霸冠軍嚟嘅。係嗱，我覺得 be fair 即係雖然我哋中意阿仙奴，中意車路士，但係 be fair 其實維拉過往嗰屆踢得好嘅。我真係覺得一個中型班，即係佢又唔係特別有錢啦，佢真係喜出望外嘅球隊嚟㗎，即係勝率啊，以至波盤都係。仲要俾謝拉特搞殘一隊，同埋大陸 owner 搞殘一隊波之後，咁短時間再翻嚟呢個 level，其實係叻嘅。但我真心覺得，你譬如睇 Rugby Seven 係座無虛設㗎嘛，咁啲 Rugby Seven 係一定得嘅，即係香港人好愛欖球，但係 Rugby Seven 做得好好，定還是係 Rugby Seven 佢用咗10幾20年去累積呢一件事？好啦。我覺得唔緊要嘅，大家唔好睇眼前呢個足球盛會，我連搞10年，係咪代表我翻到先？嗱，唔緊要話依一輸啫嘛，但係我將條戰線拉5年，我當佢是一個 brand 咁樣搞，係嘛？我做5年嘅，我第5年開始倍增嘅，我揾翻嗰啲錢嘅，咁你好難有啲公司你每年第1年就有盈利，冇可能發生嘅，其實我投放唔緊要。你話俾我聽，第5年、第6年，好似 Seven 咁樣，年年都爆，就會揾到錢啦。Seven 就係賺錢啦，大家都知道。係。嚟緊已經講緊話4月，依家已經賣緊飛啦。甚至成為一個旅發局會攞嚟即係 promote 香港嘅時候，會攞嚟做嘅一個項目先啦。唔止添啊，洛杉磯亞運係資格賽添啊，即係講緊28年嘅洛杉磯亞運 Seven 係資格賽咯。即係總之你贏咗奧運 Seven，你會就有分啦，跟住就打到奧運項目啦，七人欖。喂，咁。即係裏外人哋又俾面你，人哋國際間又認可，咁好難嚟嘅喎。咁但係因為佢唔係個重點個分歧，即係個分別啊，同呢個足球嘅比賽係你七人欖球唔係淨係香港搞噶嘛，即係佢有好似 F1 咁樣，佢有好多個站噶嘛。但係而家呢個足球嘅熱身或者表演賽啦，就佢淨係。即係佢唔係一種好似 F1 咁樣會有分站嘅嘢咧，所以佢傾錯咗，應該傾過啲酋長杯啊，即係傾啲人哋有搞開嘅嘢。啱啊，我覺得啱啊，其實。F1 啫嘛，好簡單。關事嘛，你哋覺得呢樣嘢？關啊！F1 多一個站，依家話佢雪邦賽啊嘛，馬來西亞係啊。我諗都唔諗，哇！如果佢係平咧，我真係諗住去馬拉。真係飛一轉，佢一定平過新加坡，因為嗱平過上海添啊，可能啲住宿所有嘢馬拉一定平咯。同埋咧有一個咁樣嘅嗰個就叫另外一個品牌啦。係啊，即係或者係啦，你去搞譬如 NBA 咧，佢每年都有可能一啲或者 NFL 啦，每年都有1-2場比賽咧係會喺美國以外嗰度打㗎嘛。即係佢有中國賽啦，譬如喺澳門喺金光綜藝館嗰度搞。講緊係19000幾蚊張飛都賣晒喎，係 Triple.com。依家咁當然佢本身是一個好有價值嘅品牌啦，因為係 NBA。但係如果你咁零碎咁樣，我每年去搞，而唔係同個 brand 搞，其實仲難搞得起喎，我覺得。咁有咩 brand 你同英超4國賽咯，我哋舊時最係啊，其實佢可以繼續咁樣，佢繼續咁樣搞翻，可能仲好啊。其實你橫掂都有幾隊英超波過嚟啦，你搞翻英超4國賽啫嘛。佢傾唔到咯，我覺得。喺大球場。係有英超4國賽㗎，有㗎2年添啊，起碼我記得嘅都有2年。白禮頓定係愛華頓？富咸啊嗰啲咯，熱刺啊、曼城啊都有喺啲英超賽嚟過㗎。
好中意嚟香港，可能 AIA 啩，可能 AIA 香港好勁啩，可能 AIA 入到大陸做保險啩。唔知啦，你問我呢啲 sponsor 一定有一啲影響力嘅，一定有嘅。但係如果你每一次都係我夏天我揾咗一間外國嘅 event 公司啊，佢已經係專搞體育㗎啦。咁跟住咧呢間公司咧就傾話香港又嚟問我咯喎，咁不如我傾多一個澳洲同埋一個日本啦。咁就呢2個禮拜內咧，呢一隊足球又係熱刺咁先算啦，就去晒呢3個地方。通常其實佢同一個Dua Lipa 一樣道理啫嘛，即係佢同一隊龐大嘅樂隊啊嘛，佢同一隊 Coldplay 冇分別，只不過佢嗰個 event 變咗踢波啫嘛。佢傾嘅時候都係咁樣傾噶。嗱，我就有個 proposal， 咁咧就你俾1個禮拜時間我，你去亞洲呢3個地方，你就會得到900萬鎊啦。咁樣其實就係咁簡單。我覺得其實香港足球。即係你睇足球嘅人其實都唔多，我覺得咧唔止香港人睇足球少，係嗱我講遠少少啊，譬如你Taylor Swift 嚟香港啦，真係嚟嘅話，你睇得啦，冇電話喎，開10場啦，我當開10場啦，開10場啦，你開10場唔係淨係香港人嚟睇啊，周邊啲人會嚟睇，即係你大陸都有啲人落嚟睇，但係就係足球，其實大陸都唔得，我想講。你即係內地人都唔會嚟香港睇足球，點解咧？咁嘅冇啊，吸引咯，即係佢可能我唔知乜嘢嘅牽引，總之。就係你有隊拜仁，我都唔願意喺深圳搭程車落嚟，因為好刻意噶嘛。即係嗱，呢一個拜仁對維拉為例啦，佢冇喺深圳搞㗎，冇喺廣州搞㗎，冇喺澳門搞㗎。佢淨係喺成個廣東地區就淨係得你香港搞。咁你其實即你真又好假又好，其實你食到成個廣東省啲數，其實你都夠坐啦。你講緊一場波，你唔好話賣晒4萬飛啊，你賣2萬飛都賣唔到。我就係睇到2萬飛都賣唔到，佢先要割價啫嘛。呢個先係最討厭。你諗下，你譬如世界盃 FIFA，佢幾識做生意啊？我內部調控，我係做緊個股票市場喎。佢而家世界盃嗰個Infantino嗰條友仔，佢炒緊股票喎，同你講。你明唔明啊？即係今年世界盃啲飛係佢自己內部操作㗎嘛。係啊。個官方冇贈，你可以買。因為我個朋友喺加拿大睇波，佢係知道個價格走向㗎。即係如果阿根廷晉級同埋阿根廷唔晉級。嗰個票價嚟緊會點？有啲人買咗之後可以放翻出去做投資㗎。佢做咗一個 carousel 嘅平台俾大家容易啲。咁而佢寧願自己食咗呢一陣肥水，都唔想留咗俾黃牛黨啊嘛。係啊，國際足協真係黐線㗎。咁又咁睇喎，如果以球迷嚟講，我仲唔使擔心買到假飛添。啱啊，係嘛？佢就係為咗保障你唔買假飛，但係佢全掌控嗰啲。但係嗱，如果有個價格有升跌咧，係衰格嘅。因為咧，其實好多嗰啲譬如英超嗰啲球會咧都會咁啊。譬如我哋3個人入邊咧，有2個人係有季票嘅，即係我哋一季入邊咧19場波咧，我哋都可以主場嗰度咧有同一個位，你可以去睇。咁但係我可能要同我老婆去日本㗎嘛，係嘛？咁啱就會放你，我就可以呢個 quota。係啦，咁我就可以放翻俾球會，然之後咧，你係唔係季票嘅持有人都好啦，你都有權去認購嗰一個名額，而係原價讓俾你嘅咯。咁當然啦，每一場波佢會分嘅，好撲街嘅。TAA 對曼聯嘅可能係100蚊，TAB 對富咸嘅咧就80蚊，跟住咧對亨打士菲爾德咧就 TAC 咧就40蚊嘅啫。係啦，佢都會有嘅，但係佢淨係講到明，佢季初已經有㗎啦。呢啲我分咗呢3格，就唔同你啱 FIFA 咁撲街，你場唔同啊嘛，場唔同嘅喎。咁樣如果你咁做生意係咯，咁大個機構，但係玩海鮮咧就係有少少唔公道啊！睇到咧，因為我有睇啲analysis 走向啊，即係唔係睇波盤嘅走向，係佢票價走向。阿根廷未對法德國嘅，德國咧原先一隊係好冇人知嘅球隊啦，跟住成為咗世界盃最有流量嘅球隊啦。我聽嗰張飛咧係同係8強賽，我唔記得法德國對阿根廷係8強賽定係4強賽先細啫。32係嘛？32強同一樣嘅賽事咧，佢嘅票價成個即係阿根廷對法德國嘅票價咧係比其他可能荷蘭對我亂啦，荷蘭對英格蘭咁先算啦。最貴啲。Suppose 你係荷蘭對英格蘭一定要貴啲飛係 average 係貴過呢一場波，最後呢一場波係貴過晒佢哋咯。就係因為流量，法德國同埋美斯一定有加成喺入邊啦。嗰個手窿仔啦，就咁樣咯。咁所以即係你成件事，我覺得
其實佢內外都係個商業模式咯，就等於佢用咗 NBA 嗰套咯。NBA 嗰套就係話我估到我 Lakers 係最後可以買到尾嘅，我一路買咯，我長買啲飛，跟住 Lakers 對湖人，最後對另一隊對 Philadelphia 咁，我就放啦一路喺度。我係賺錢。所以真球迷就慘成輸家啦。今次問題就係忠實球迷，你俾人割韭菜咯，我就係想講頭先。係啊，而家香港呢一場拜仁對維拉嘅比賽就係忠實球迷慘成韭菜。咁如果你係一個拜仁嘅忠粉，你遇到呢件事你會點啊？即時嘅反應，一定係覺得嬲㗎。你嬲會有咩舉措啊？嬲係嗱，你嬲喺 Face 嗰度寫千字文鬧，叫佢回水，直情罷睇定還是將佢貴嗰張飛嗱好 panical 啊！以後講咩？我將佢貴嗰張飛，我割價都賣出去，跟住我就等到最平嗰個 tier，我臨門一腳，因為你一路我喺門口等。我喺門口等5嚿水我執翻，咁你先要套戥到個中間對沖到自己個 loss 啊！你點解會咁嬲先？因為錢啊嘛，係咪先？即係同埋佢做法不當啦，做法不當 OK， 做法不當咧我推諉唔到，錢咧係可以。你唯一可以彌補到嘅個 loss 已經係。你必須套戥啊！如果我係買咗呢場飛，買咗拜仁對呢個維拉嘅話咧，我必須套戥。我買咗最貴 tier，我2000蚊買張飛翻嚟咧。我真係咧，我即刻依家咧即刻走咗先，跟住咧到臨尾嗰幾日咧，就 EFS 都有嗰啲練習。即係假設官方1699，你就跌到1499先，都放咗佢。所以帳面咧就輸緊500蚊。咁然之後咧，到時就睇下有冇一張再平啲嘅飛，再入翻去睇。或者捆綁賣㗎啲人，依家係練習嘢，再加咩？曼城嗰場咪係咯，練習你買正賽飛，我送個練習俾你。你知唔知上次利物浦同阿仙奴係分開買，仲要黐撚線地都有要搶啊！因為練習嘢咧冇得，即係啲人話練習嘢都係賣飛啦。咁但係其實賽馬會係已經買咗好多飛㗎啦。咁因為 charity 佢又會俾啲學校。咁呢啲老豆老母咧就係撳咗4張呢啲練習嘢啦，即係你報名嘅。免費嘅喎，但係佢攞呢啲再賣出去啊？係啊，我冇書報費咯。所以首先世界盃年之後咁樣搞就已經有啲濕濕地啦。然後就係即係票價太進取。票價太進取啦，跟住就係將忠實球迷當韭菜呢一下咧，係令到真係有少少人怨天怒人怨。最慘我都覺得好慘嘅，我自己都有經歷過呢一種感受，就係。有啲即係而家球迷喺 Thread 上面講就係你到尾 KOL 咧，其實都係你係主持節目，我知你睇波係好熟，我知，但係你未必係中意曼城噶嘛，即係譬如係人都知啊，麗兄你係中意車路士噶啦，咁有一日咧曼城對國際米蘭咧，因為麗兄係知名嘅足球節目主持人，就嗌咗麗兄去，然之後咧就麗兄可以拎住件曼城波衫，揾咗霍頓同佢簽名，咁你問佢，你人哋俾件曼城波衫你，一陣間有機會同霍頓簽名。你放心，有呢一日我一定去。係啊，你係咪去啊？咁樣咁，但係啲球迷就會嬲啦。喂，麗兄，你明明中意車路士噶嘛？但係我即係之前有幾個 KOL 已經遇到啲情況，但係麗兄會覺得聰明啲，佢起碼唔會好 delicate 着，咁亦都唔會着車路士波衫。梗唔會啦，可能着啲素色啲嘅嘢，即係普通啲嘅嘢去咯。即係只不過我做呢個活動係，咁我都可以欣賞呢個球星噶嘛。即係嗱，我想講我中意阿仙奴，都唔代表我係可能我中意舒利亞都得噶嘛。係，代表我係中意阿仙奴。哇，你又中意紐卡素咁樣。但係因為有啲好忠實中意曼城嘅球迷，佢連呢個機會，因為呢個機會咧唔係冇俾人認購過，或者冇俾人嘗試俾一般嘅人去得到過啊。我哋明嗰個商業操作係咩？即係你係一個搞 event 嘅人，你梗係揾一個將相擺咗上 IG 之後，會有1000個 like 同埋300個 share 嘅人，而唔會揾一個我是忠實球迷，因為忠實球迷嗰個人你唔知跑咗條咩數翻嚟啊嘛。咁然之後佢老細就會問佢啦，點解有一個人你揾咗出嚟之後係咁嘅？喂，你可唔可以，麗兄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係啊。跟住點解釋啊？係咯，我梗係覺得球迷慘啦。係啊，即係你而家要揾一個維拉嘅球迷出嚟幾難啊？你揾啦，你揾到一個啊！你最後咪揾到一個中意加拿大喺車路士跟到佢過嚟買一件新嘅波衫，買一件新嘅波衫。我由曼聯開始已經跟㗎啦。係啊，早排 friend 真係見到一個 fans 由曼聯開始中意加拿大咧，跟到佢依家。係啊，咁我覺得冇壞嘅，其實我覺得冇壞嘅，但係可能你只能夠揾到維拉嘅球迷就係揾到呢一個啊 ，right？ 你明唔明啊？你拜仁都話有啲，哇！由舊時咧簡尼
手籠年代咧已經好中意拜仁㗎啦，入晒血，日耳曼民族嚟嘅，直情覺得自己你有呢啲，又咁講，真係未必有呢啲球迷㗎香港。信文大哥大家都知啦，係啊，史浩克嘅忠實球迷，佢唔會突然間因為拜仁嚟覺得哇拜仁啊咁樣，佢都會覺得哇拜仁嚟喎好喎，多啲人睇德國波好喎咁樣。但係你又叫信文大哥到時連去都唔好去咩？有機會揾金美治簽個名，唔通你又鬧信文大哥？你明明最中意史浩克嘅，你即時有一個嗱，你大家都知道陳家樂中意曼聯啦，係啊，陳家樂拍《不日成婚》，佢都會講好多曼聯利物浦嘅啦，我都有好 friend 嗰個。咁你叫家樂仔阿史豪嚟到嘅時候，可能比方説同奧隊影相，我覺得影相 OK。但佢唔會主動要簽名或者成咯，我真心覺得佢可以喺個 post 嘅 caption 嗰度話你好嘢啊，今年贏咗我哋曼聯，我哋下年曼聯就咩？我哋一定會復仇成功嘅。我哋家我真心都中意你好無私嘅啲分波嘅，咁你咪可以完美化咗。即係我如果我係你叻啊嘛，我係家樂，唔係我講真，我係陳家樂，佢咁耐咯喎。老江湖喎，其實係你叫一個20出頭嘅點會識得你咁樣啊？確實係有所謂商業操作啦，嗱都係嗰句，但係必須強調，賽會減價呢單嘢咧係唔啱嘅，爭唔落嘅。係咯，我覺得好差喎。係爭唔落嘅，係衰格嘅。官方大頭呢個真係差。官方大頭呢樣嘢係直情超級衰格。我俾你割韭菜，球隊係冇問題㗎。我想講大家冇遷怒於拜仁，冇遷怒於維拉，佢哋係無辜嘅，佢哋係不知情嘅，佢哋控制唔到票價嘅，佢哋亦都收個報酬嚟踢一場波。你到時啲球迷嚟到咧，黑口面又話退氣，又舉中指咧，我就覺得好殘忍，係好殘忍㗎。我覺得呢件事真嘅，所以加拿大都係冇罪，加拿大冇罪，真係慘啊！我而家維拉嚟香港，我係咪淨係拎到加拿大入？麥堅咯，麥堅你記唔記得啊？蘇格蘭嗰個好普通嘅球員咯，好普通嘅有。仲有邊個咧？迪拿曼先又賣咗喎。卡殊係踢韋斯咸㗎。係唔係卡殊係維拉啊？卡殊嚟咩？卡殊應該嚟啊。卡殊你都記得，因為 cash 啊嘛。鄺美雲隻狗嘛，我記得。我成日都同佢講。喂，鄺美雲。卡殊幾好㗎，啲側擊助進高踢後㗎嘛。但係而家踢到前咁樣嘅卡殊。因為佢係高佬，佢係波蘭代表隊嘅，所以佢一定冇世界盃。係啊，佢冇傷冇病就會嚟啦。係啊。好叻啊！我諗到卡殊啊！咁拜仁有邊個嚟啊？咁樣拜仁啊！依家有咩球員？利江人都走咗喎。係啊，去咗西班牙。係啊。你唔係佢巴黎嘅，佢唔係拜仁。咁踢拜仁嗰個叫咩啊？金敏宰咯。sorry 啊，金敏宰要嚟啦！南韓咁早出局，應該係啊。但係我想話，日本嗰個應該都會嚟嘅，有個日本後衞嘅都。係咩？伊藤係咪伊藤洋輝啊？好似係。咁渣㗎，原來金敏宰都冇 fans 啊！金敏宰又未係。我覺得拜仁呢個點解會咁滯銷係一嚟叫座力可能冇咁好啦，二嚟我唔知道個宣傳夠唔夠。因為你話係咪成個中國拜仁 fans 都咁少，我覺得未至於吧。至於點樣解釋點解呢場波會滯銷咁誇張呢？咁真係唔知，其實因為冇人知佢滯銷到點嘅，但係點解大家會覺得佢滯銷得好誇張？就因為佢割價啦，一嚟割價啦，即係知咩料啦，即係支酒係好賣嘅，你會有支軒尼詩突然間200蚊讓支。其實有機會曼城同埋車路士嗰場都係咁差嘅，只係因為佢冇做割價呢個動作，咁我哋就唔知佢買飛買成。至起碼冇咁差咯，但係我都幾可肯定。其實你未必知曼城到底係點？波應該冇咁差嘅。嗱，我哋錄嘅時候未打啦嚇，因為呢場波，所以我哋冇機會睇到。幾個鐘頭後就已經打㗎啦場波，係啦。古怪嘅香港嗱呢個又可以講下，香港咧啲意甲球迷其實幾多㗎。係啊，因為老一輩好多意甲球迷。係啊，我都中意早記，我由細到大都幾中意早記。你話意大利揾得到波中意早記，佢頭先俾我揭嗰本書咧，即係嗰本波衫書啊。呢本波衫書咧，其實咧國米啲波衫係好靚。嗰陣時有幾個牌子咧，即係潮牌咧，都同國米咧去做啲 crossover。咁同埋即係我覺得咩都有影響，足球小將都有影響啦。即係足球小將其實高舉意甲㗎嘛。
嗰陣時意甲係勁嘅，80年代尾90年代，即係佢用小志強嘅高舉祖雲達斯嘅好，用國米嘅高舉葵新嘅好，最後梁仔都可以入埋去國米嗰度踢咁樣，即係佢好刻意做呢啲事情嘅，其實即係呢個都係我哋細個即係一個80、90後老派啲啦，即係嘅一個根深蒂固。所以你頭先都講得啱，點解老派啲人中意睇意甲？就係因為有咁嘅前沿。佢係而家嘅英超咯，因為個個都睇啊，以前真係。即係譬如 AC 米蘭，哇！即係有卡卡，有邊個啊？即係嗰時馬天尼，咁同埋嗰陣時意大利本身意大利嗰一都當打，點解阿巴照咁多人睇啫？即係佢又唔係特別靚仔，佢好波嘅，又唔係佢好波又唔係特別最好。佢又唔係夏蘭特咁有喜感。係啦，佢所有都唔係，佢只係 first tier 入邊比較叻啲嘅人，但你就會睇意大利。就係會睇意大利咯，係啊，咁所以幾得意啊！呢個都可以研究下。冇啦，只能夠講最中性去解釋嘅就係因為世界盃年咯，所以少咗，即係大家都知道啲球星啦，球星唔嚟就少咗號召力咯。即係你話邊一隊球隊其實個球迷個 base 唔係咁闊或者唔係咁忠實嘅啫。嗱，無從稽考。我哋討論啫。討論啫。即係我哋唔係得罪咩拜仁嗰啲咩球迷會，或者得罪維拉啲球迷會。即只不過你當個會方都源頭去減價咧，呢件事有匪夷所思。衰咯，真係衰咯。係啊，咁只能夠又係嗰句啦。你下次再搞嘅時候就唔好再搞呢啲會減價呢啲行動咯，真係整嬲咗好多。我覺得寧願係可能之前好多做法都係派飛，可能都比你係啦減價好睇咯。有球迷想啊，就係。其實維拉球迷咧係出咗個 statement 去講呢樣嘢嘅，咁佢好似有幾個訴求，其中一個就係話希望佢會退翻個差價咯。冇㗎，不過商業社會。邊個退俾你啊？唔會，即係如果我額外掃頂簽名閃卡俾你一件事，送張簽名閃卡俾你一件事，但係退差價呢件事一定唔會發生。但唔好再搞名宿賽咯，我覺得香港。哦，呢個都係。睇夠咗啦，即係馬蘭文我睇過好多次啦。科拿嚟到香港多到直情 apply 過港足個教練添啊，話係嘛？即係奧運嗰啲咧，費高嗰啲，你米高奧運每次都嚟啊！費高。但名宿賽真係可以可免則免，可免則免。如果佢再搞名宿賽蝕錢咧，係抵嘅，係抵佢蝕嘅。嗱，我網傳咧，沙特杯咧會再喺香港搞大球場。沙特杯可能有得諗。沙特杯幾好睇㗎，沙特杯好多勁人嘅，其實。係。科蘭依家係教邊隊國家隊啊？嚟緊烏拉圭啊！係啊，遲啲烏拉圭過嚟玩翻又，烏拉圭喺香港踢有賽嘛？好，科蘭有料啊，係啊，點啊？踢完傑志之後，成個人醒晒啊，係嘛？係啊，即刻有得教國家隊啊！點啊？好啦，咁叫科蘭學下嘢啦嚇，下次唔好再亂咁 send CV 啦。